住你㗎啦，依家知唔知啊？好靚，出邊都影到㗎啦。一路。有冇學生返學啊？呢度好多間屋喎。嗰個新啲生得咁少，台灣人幫我喺我個袋咧揭開咗台灣人都嗰個冇點扣，生。前面嗰兩格咧細格嗰格有兩條電線嘅，充電線。冇盒載住嘅，唔係喺細格嗰度嘅，喺前面嘅有兩個銀色線係啦。你兩條俾晒我一係。琴日你買呢個買咖啡啊嘛？係啊係啊係啊。誒咩啊？啱啱啱。仲落去啊唔係？50蚊個鐘喎，呢度要俾錢。做咩要坐呢係咯，點解你坐咗喺度嘅？攞咩啊？嗰個插電嗰個。插電我擺起咗啦，阻住你阿媽嘛。唔咗啊！點會咗呢？頭先你上嚟就阻㗎。咁我睇馬實位度啊，布拉格。食嘢咯。音樂城堡，美鳳姐喺度啊！要揾下佢啊！美鳳姐，做咩你識佢咩？佢個女朋友啊！邊個女朋友？係咩？幾耐之前啊？依家嚇死佢啊！見到未識佢之前啊，見到嚇死佢。阿嫲變咗。合歡山。呢個係咪前我哋講嘅車啊？唔係唔係。好似係有嘛？唔係唔係，應該唔係。9722。都好似係依架喎。佢太重啦，上唔到啊！蔡志影個肥婆啊，大佬。個肥婆。頭先嗰個幾重啊？幾大份？都應該黐住晒。係咯。一個瘦嘅，有個仔男仔瘦。喺呢度啊！我哋琴日喺度睇咯，睇馬咯。呢度風景係咪好啲啊？坐前面，好似坐巴士坐車頭咁咯。山頂。唔使揼油個車頭都唔震啊！行山你睇啦。佢哋。落山嚟啦嚇！哇！呢度仲有好多嘢行。哇！嚇？邊個放屁？係咯，唔關我事。唔關我事冇喎。人放喎。應該出邊啲空氣。我可以睇右邊個雪山。係咪吸咗啲死氣入嚟？